我哋而家身邊係咪有啲靈體嘅朋友喺我哋附近呢？如果係嘅話，就順時針轉啦。好啦，而家見咗靈擺啦，就前後。而家就順時針啦。咦，轉緊喎。係啊。順時針，即係㗎。係嘅。OK，咁問下係咪屬於同呢間屋有關嘅靈體呢？請問係咪同呢間屋有關嘅靈係同呢間屋有關嘅靈體呢？如果係嘅話，就逆時針轉啦，唔該。如果唔係嘅，就繼續順時針轉啦，唔該。好，佢而家一路啦。慢慢停咗落嚟。順時針，我哋開始前後搖啦。暫時都係仲係前後搖，未有任何逆時針啊！咦？逆喎，即係話同呢間係咪逆緊啊？係喎。係啊。逆時針。逆時咁即係同呢間屋係有關嘅喎。係。係啊。嘅朋友啦，係咪？係啦。OK。同呢間屋有關嘅朋友。點解咁多年都唔離開呢？係咪有一啲心願仲未了結呢？點解仲未離開呢？係咪仲有啲心願未了結呢？如果係嘅話呢，就順時針轉；如果唔係嘅話，就逆時針轉啦，唔該。好。咁而家仲係逆緊時針㗎。嗱，而家其實就冇乜風㗎啦，基本上我哋喺呢個位置。突然間靜晒呢啲風。同埋都見到阿手咧，都好定下㗎。唔係喎。嚇？佢唔係有心願未了。呢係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係咪走唔到咧？係咪係咧？係咪走唔到？你離唔開到呢個地方咧？如果係嘅話，就順時針轉啦；如果唔係，就繼續逆時針轉。因為我哋每一次咁問都希望個方向有所唔同。好，而家差唔多停低咗，暫時未有信息。嗰個電筒照低少少，因為反咗光。停低咗啊！開始。繼續去順時針轉。順時針，即係唔係啦。即係唔係啦。好似係唔係啊？唔係啦。唔係咁唔同。即係話佢哋可能仲係依戀，純粹喺邊度？OK。有幾多個？有幾多個啊？你講唔到嘅。好啦。我有個問題想問你。係啊。而家佢哋如果存在喺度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想唔想同我哋溝通？想唔想同我哋溝通？即係繼續用個方式溝通。唔知你想唔想同我哋溝通嘅咧？如果係嘅話，就逆時針轉；如果唔係嘅話，就順時針轉。因為我哋驚都係打擾咗人哋，咁所以問一問，其實仲想唔想同人溝通呢？喂，佢想同我哋溝通嘅。仲係逆時針喎。即係繼續想同我哋溝通，有冇啲咩想問啊？佢而家喺邊？應該喺附近㗎啦。係咪喺廚房？有冇嘢我哋會喺幫到手嘅？但係佢俾唔到答案我哋喎。係咯。Yes or no？但係你唔知點幫佢嘅。OK。係啊，呢個。電筒。問下 OK，係唔係喺鬼巫上嘅左手邊啊？請問係咪喺鬼巫上嘅左手邊呢？如果係嘅話就順時針轉；如果唔係嘅話就逆時針轉啦，唔該。暫時就變緊。未知。開始個幅度變咗啦。係喎，真係。嚇？順緊時針轉。係喎，順時針轉。係喺你左手邊喎，真係。因為頭先我同佢都聽到啲聲。聽到咩啫？係咩？佢話聽到鬼巫術聽到話喺度笑。係。我聽到好似人喺度踩緊啲嘢咯。係我哋踩啫係嘛？唔係。OK。男定女？仲有冇咩特別問題？男定女啊？好啊。男嘅就左啦，男左女右啦，好嘛？好啊！如果你係男性嘅朋友嘅話，就順時針轉啦；如果唔係係女嘅話，就逆時針轉啦，唔該。
時停低咗。順時針，男嚟嘅，男性。男性嘅靈體。嗯。仲有冇特別嘢？其實真係冇。問下佢會唔會就係呢間屋嘅主人咧？請問你係咪呢間屋嘅主人呢？如果係嘅話，就逆時針轉；如果唔係，就係順時針轉啦，唔該。係啊。係喎，逆緊時針轉。如果係嘅説話，係唔係我哋頭先知道嘅答案係姓蔡嘅？咁請問係咪就係阿蔡生咧？請問你係咪就係蔡生呢？如果係嘅話，就順時針轉；如果唔係，就逆時針轉啦，唔該。係。呢個係順時針啊！順時針轉緊。即係嘛？係啊。哦，咁你知道正啱，應該姓蔡嘅，係啊，因為我記得係姓蔡。係咯，頭先我哋問咗。係咯係咯。OK。